穿越3000年咁樣嚟食一餐宮廷宴啊！仲有啲婢女喺度服侍我哋。如果大家做悶咗現代人，想返去古代行下、食下、玩下嘅話，咁呢個沉浸式宮廷宴就啱晒大家啦。我而家揀嘅就係一條明朝嘅一條裙，好長。如果大家去到重慶，有興趣體驗一下呢一個沉浸式宮廷宴，咁就最好喺微信小程序嗰度訂位同埋造型設計啦。好，每上一道菜式都有一班宮女介紹，真係好過阿媽煮飯。哇！我哋呢個南瓜湯入邊可以擠鮑魚、海參，呢個咩啊？魚翅同唔知咩嚟嘅咧？呢個白色。以前嗰啲皇帝啊、妃嬪啊就係咁一路食一路咧就喺度睇表演嘅。我哋而家就係做緊呢一個項目啦。每場表演開場就會熄燈，黑掹掹咁，我都唔知啲食物有冇擠到落個煲度。呢度呢，每一個表演呢都會上一道菜嘅，咁所以呢，你食緊一道菜嘅時候，如果你未食完呢，咁就黑掹掹啦。跟住喺宴會廳出邊仲有好多古色古香嘅佈景設計，整咗個古裝造型就最好喺度影多啲靚相啦。古代嘅美女。現代嘅燈，同埋現代嘅鞋啊，同現代嘅人，現代嘅人，人生都係做一場戲啫，但係我真係識寫毛筆字嘅。